歡迎大家收睇 Stage TV 嘅毒舌前戲，我哋係今集嘅嘉賓盛夏劇團，我哋將會介紹我哋嚟緊嘅演出《胡桃夾子 2D 版》。點解我哋今次會用 2D 去做一個作品呢？因為好多時我哋依家喺電影啊，或者係喺好多媒介都會 sell 3D 或者 4D 咧。最初頭我哋做創作嘅時候，好多時我哋做嘅作品都係由 2D 開始嘅。即係譬如你做緊一啲以前你睇翻一啲歷史嘅話，佢一啲電影上嘅作品都係有啲走馬燈啊，可能係由一啲紙板去做啊。咁其實喺嗰個年代嘅嘢喺香港依家係好少去記錄翻呢啲咁嘅元素喺度。咁我哋好想作為一個年青人去回歸翻去做翻一啲 2D 嘅嘢。究竟一班演員佢係對住一啲咁多紙板去做嘅時候，佢有咩同 3D 係唔同嘅咧？咁我哋好想去話俾人哋聽，其實每一樣嘢都有佢要去做嘅元素喺度，同埋要去學嘅一種元素。咁我哋好希望將呢啲嘢記錄低落嚟，咁令到嚟緊可能有啲人再想做一啲 2D 劇場嘅時候，會有一個參照同埋參考。咁柴可夫斯基嘅作品有個得意嘅地方，就係佢呢個胡桃夾子咧，佢係用咗好多科幻啦，好多超越想法嘅嘢去做啦。咁我哋諗，究竟如果我係柴可夫斯基嘅時候，究竟我會點樣將一啲依家生活上嘅一啲主題，去變成咗一啲芭蕾舞嘅主題去做咧？其實柴可夫斯基做嘅時候用咗好多唔同嘅曲目啦，咁而好多唔同嘅曲目咧都係好試驗性質嘅。咁嗰陣時嘅演員都係好唔接受，哇！點解你會用咁多唔同嘅歌去跳芭蕾嘅咧？即係芭蕾其實係一樣好傳統、好純正嘅嘢嚟㗎嘛。咁到最後就係做咗一個合家歡嘅創作而大賣啦。咁我哋嘅作品其實都係好選段去做㗎啦。咁跟足柴可夫斯基佢去諗，究竟佢會喺夢境裏面發生啲咩咧？咁我哋就喺裏面諗咗好多唔同嘅場景，咁再重新改編每一個國家究竟依家佢會發生緊啲咩問題咧？即係譬如西班牙其實依家已經冇咗鬥牛啊，或者係喺呢個阿根廷會有啲乜嘢發生緊啦。咁我哋都會記錄返其實2011年其他國家佢嘅文化狀態係點樣。我哋改編咗之後咧，我角色咧就係一隻鴿子啦，即係飛得嗰啲鴿子啦。咁就當中我哋就運用咗唔同嘅 2D 嘅物料咧，就去製造我哋嘅演出啦。咁我嘅服裝咧就係非常之特別嘅，咁就係用一啲紙去摺造出嚟嘅。至於個道具啦，所有嘢其實大部分嘅嘢都係用紙去製作啦。咁我哋究竟驚唔驚會啲演員會整爛咧？咁其實就我哋就選用咗一啲比較厚身同埋韌啲嘅物料去做嘅。咁其實會唔會話佢哋整爛咧？其實我哋就希望啲演員去將就個道具啦，同埋佢哋嘅服裝啦。咁好多時就係啲人就會覺得做劇場啊，咁梗係演員行先啊，道具啊嗰啲行後㗎啦。咁而我哋就想將呢個概念調轉，究竟可唔可以演員去就啲道具啊或者服裝咧？咁呢個概念其實我哋都係想去嘗試嘅。今次我做呢個胡桃夾子呢一個咁嘅音樂嗰一部分咧，其實對我嚟講都係一個非常之大嘅挑戰嚟嘅。因為老實講，真係柴可夫斯基係我喺學音樂嘅時候嘅 textbook 嚟嘅，係經典嚟嘅。咁所以其實我今次雖然我係做作曲呢一個位，但係其實我今次由頭到尾我係冇交過一隻歌去俾導演嘅。咁反而咧我就做咗一個裝置藝術去做一個去重新思考一次，到底跳舞同埋呢個音樂嘅關係係點樣嘅咧？其實柴可夫斯基嗰陣時，佢去選曲或者佢去寫曲嘅時候，佢都好想不停。嗰陣時係100幾年前，佢想不停去做一啲新嘅嘢而去
例如佢加唔同嘅音樂元素落去啊，中國嘅音樂元素啊，或者係啲西班牙嘅音樂元素落去佢嘅音樂創作嗰度。佢哋嗰陣時入場睇嘅時候就係、哇呢樣嘢好特別啊，好神奇啊咁樣。咁所以我哋會我就選擇咗重新去思考一次跳舞同埋音樂嘅定義啦。咁因為平時咧我哋跳舞嘅時候通常係有音樂，我哋先會 boom pa pa boom pa pa 或者係有先會跳噶嘛。咁但係今次咧我就做咗一個裝置咧，就係用激光同埋一啲sensor 咧，就去控制每一條激光就好似一條弦線咁樣咧，去控制一個聲音出嚟嘅。又喺一個8米嘅長度佈置咗好多唔同嘅 sensor， 然後當你喺個台上面跳舞嘅時候咧，佢就會有聲音去出嚟，佢就會有音樂去出嚟。但係咧，如果你唔跳嘅時候咧，佢就係冇。咁件事結果咧就係調轉咗，你去跳舞，你每一個動作都會影響到你嗰個音樂嘅出咗嚟嘅時候，個音樂好唔好聽。所以咧，其實如果你每一場去睇晒咁多場，你會發覺咧，裡面嘅音樂其實係會唔同嘅，因為咧個演員多咗少咗，或者係喐多咗喐少咗，喐快咗喐慢咗咧，個音樂都係唔同咗嘅。其實今次對演員嚟講都係幾大挑戰嘅，因為我哋有差不多成20幾30個演員啦，咁但係大部分咧都係冇接受過任何嘅正統嘅芭蕾舞嘅訓練嘅，咁而靠一啲就係有一啲好，我哋團入邊當然就有一啲去跳得芭蕾舞好叻嘅人啦，咁就佢哋就教我哋點樣由零開始去重新接受點樣學一個跳芭蕾舞咯。咁而我哋嘅排練嘅時候都非常之咁艱辛嘅。因為咧，我哋發現咧，有好多演員都佢哋可能平時都有學跳舞嘅，但係就發現啊，跳芭蕾舞原來係比一般嘅跳舞難㗎，因為佢哋啲腳啦係要扭得唔同啲啦，即係同普通嘅跳舞可能你係可以好輕柔啊，咁就已經 OK。咁但係因為芭蕾舞佢推崇一樣嘢就係好正規啦，要好對稱嘅，咁呢個係對所有演員都係非常之大嘅困難嚟嘅。咁我又冇啲跟太硬呢個問題喎，都 OK 嘅，我覺得。我最大嘅難度可能都係最初嘅時候，手腳係當然會不協調㗎啦。任何人第一次學跳舞嘅時候都會係嘅。咁但係都幾得意啊呢個經驗。咁我哋個創作團隊有60個人到啦，大概。咁其實聖藝劇團一路做嘅作品都係 keep 住喺呢個人數裏面，咁以至到我哋有個有趣嘅地方就係我哋個團隊裏面有一啲係國內嘅人士啦，有啲係台灣嘅人士啦。咁佢哋其實自己都係做緊一啲佢哋自己中意做嘅創作。咁我哋成日都講緊我哋做嘅創作係一個集體做嘅一個作品咯。咁我哋都會用一個唔干預嘅形式去做，以至到我成日都覺得每一個作品佢都可以衍生好多嘢出嚟。譬如我哋依家身處嘅地方，其實係一個插畫師佢去做一啲關於胡桃夾子嘅創作。咁龐大嘅組織其實我哋有個有趣嘅地方就係我哋其實唔係好多見面嘅時間。我哋譬如同國內或者台灣嘅地方，有時候係完全冇見過嗰個人，咁但係佢就會交一啲創作過嚟啦。咁我哋再會去諗究竟佢嘅創作可以喺我哋邊個地方度present 出嚟咧？咁呢啲都係我哋喺呢個作品裏面會諗同埋會去做嘅嘢。咁我哋有成60幾人，但係點解會揀一個小劇場去做咧？咁好多人都會講話啊，其實你哋係咪賣唔到飛啊？或者香港係咪真係咁少人去睇戲啊？咁我成日都覺得就係我唔想做一個作品係朋友推介或者係朋友純粹支持咯。咁我會希望真係俾一啲真係想入嚟劇場睇嘅人去做咯。咁而我哋都喺度取緊呢個平衡，就係究竟係咪一定要做大嘅劇場去賺錢或者個 production 先好咧？咁其實我哋喺個作品裏面好多時都係以一個啱啱收支平衡嘅方式去做緊呢個作品啦。咁純粹係希望真係可以帶領到一啲真係觀眾入場去睇。咁所以我哋好少話會叫朋友嚟睇。今年係5週年啦，咁就我哋今年就以一個叫文化實驗記錄去做緊一個主題去做咗5個演出啦。咁而5個演出都好得意，有好多人參與啦。咁你問我其實個成功秘訣係啲咩咧？我就會諗其實可能我哋同其他劇團有一個
方式係好唔同，即係好多時我哋做嘅時候都係度身訂造去做一個劇本，咁當中其實都會有啲人突然間放飛機離開啊，或者走咗，咁但係對我哋嚟講，我哋覺得度身訂造去做一個劇本係緊要過話我係寫一個劇本係俾佢哋做，因為其實佢哋可能都唔知道自己係要做啲咩。咁喺我哋創作嘅過程，好多時都係同佢哋傾好耐啊，做好耐嘢啊，咁先會有一個作品嘅形成咯。咁而第二樣嘢就係因為我哋同其他團好唔同，就係我哋喺做教學或者係做 workshop 嘅時候，我哋都係1蚊都唔收咯。咁我覺得俾機會佢哋係多於話要收一嚿錢去做一個作品出嚟，或者係去上咗堂去學咗一啲嘢出嚟。咁我覺得我哋個團係唔係做緊一樣咁細膩嘅嘢。咁而所以其實都引申咗可能好多人都會覺得我哋可能好多人啊，或者係好出名啊。咁但係其實我哋調翻轉頭睇嘅時候，其實都唔係嘅，即係因為我哋個生存嘅方式就係唔收錢，但係我哋又可以引領好多人去做緊一樣嘢。咁啲人就覺得我哋好似好有錢啊，或者好 care 到呢件事。我覺得其實我哋個團唔係話做緊一個劇團咯，其實係做緊一個小型 workshop 嘅一個地方咯。咁係俾好多人去了解好多唔同嘅嘢。咁我都寄予其實其他劇團可以做得分離啲咯，即係啲嘢唔好咁覺得做創作就係淨係做劇本，喺當中其實有好多嘢都可以做。咁我哋都好樂意其實同其他嘅年青人或者係劇團去做一啲交流，去做好多呢啲嘢。咁都歡迎揾下我哋。